Hi dear series， 2025最新嘅寫作卷有一個超奇怪嘅現象，就係越多人揀嘅題目，反而越低分。考評報告亦都指出有啲特別嘅字眼，如果你用咗咧係會即時扣分嘅。如果你冇時間睇，唔使擔心，今日用10分鐘時間講4大重點俾大家，最後嗰個係超重要，所以一定要睇到最尾 ，like 埋呢個 video。Let's go！ 中意呢個 video 一定要幫我哋 like 咗，因為拍片真係好辛苦。好多學生咧心大心細，唔知報唔報今年 mock 啦，尤其是中6嘅學生，答案咧竟然係位中5嘅學生度答到我。佢同我講咧，今年係報咗 mock，今年中5啦，我就覺得好奇怪。佢竟然同我講話想早啲感受一下，同埋想早啲針對下自己有啲咩弱點喎。其實咧，點解我哋嘅體驗係咁重要呢？因為好多學生咧喺日校考 mock 咧，有冇發覺考咗好多次之後又 pre mock，其實就唔係好緊張，真係唔係好認真。但係我哋嘅 mock 咧，啲學生係認真到咧，呢一份係佢嘅草稿紙，竟然係寫咗成個生字簿嘅 vocab list。啲學生100% 認真，你得到嘅結果就係100% 嘅準確啊！反而咁，所以如果你都想報名咧，有晒2000蚊價值嘅所有配套，同埋我哋 double marking 咧，同埋仲有我哋最準確嘅 predicted grades 同埋最高質嘅考場咧，我哋今年1月18號咧就會開始噶啦。你肯嚟我哋分校報名，一定會開位俾你嘅，因為越多學生報就越準確嘅 curve 拉出嚟都越靚噶嘛。咁所以咧，我哋今年1月18號見。第一個重點亦都係致命傷咧，就係寫作嘅品味。記住呢一點，就係寫作嘅精準程度係重要過難度嘅。我知大家咧平時補習咧都背咗勁多句式啦，啲字句係勁深啦，但考評報告咧其實係挑剔啲學生經常用一啲 complex 嘅 sentence structures 或者一啲超級無敵難嘅生字咧，其實係好突兀嘅。想像一下，你平時講 I love you， 突然之間你呢個位置轉咗 I developed a fondness for you， 咁你就會覺得好突兀啦。其實睇落去咧都好唔自然㗎。考評報告咧其中有呢一個例子咧，大家都要真係 pause 呢個 video 咧，諗下呢句係講緊啲乜嘢啊？咁佢就話啦喎 ，The aforementioned recreational engagement proved to be exceptionally scintillating。睇完呢一句咧，就算你識晒每一個字點解咧，其實拼埋一齊咧，非常之唔自然啦。你亦都諗緊其實佢想解釋啲咩咧？喺呢個時候咧，反而最高分或者好嘅寫法咧，係將佢簡化，但係提供細節，就並唔係齋靠難字啊。佢俾咗個好嘅例子就係應該講做 The event was engaging because it allowed us to interact with students from different backgrounds。我哋想講嘅係呢一個活動俾到我哋接觸唔同嘅人咧，反而呢一個重點唔同嘅人個 who 先係個細節啊。咁咧好有趣地咧，考評局咧俾嘅幾個例子咧，兩個咧個細節都係關於 who 呢個字事嘅。咁大家咧一定要寫喺筆記簿 like 咗呢個 video 先啦，因為 who 呢個字咧其實就可以令你爆到高分同埋 content 攞高分嘅。第二個例子咧好有趣，亦都係同 who 有關。有啲學生有時候咧就反而係走另外一條路喎。有啲人咧就超深嘅生字，砌到個句子好靚，但係唔知講咩。但係有啲學生反而咧就唔能夠令到佢篇文章有好豐富嘅內容，有時講咗嘅句子咧都冇表達咗任何嘢。喺呢度有另外一個例子啦，喺 question 4度咧佢講咗，有啲學生會寫 We should respect older colleagues。OK，respect older colleagues， 但係點樣要 respect 佢哋咧？喺呢個位置，我哋再加多個 who 俾佢，個細節咧又係呢個字 who 嘅。我哋可以點樣講咧 ？To bridge the generation gap 呢個位置咧，其實想帶埋一點 bridge gap 咧，感覺好似好難，但係呢兩個用法咧配埋一齊咧係非常之好，因為佢係個組合詞組 collocation 嚟嘅。我哋嘅 regular course 都叫大家成日咧都要溫我哋嘅咩組合詞組，我哋嘅 collocations 嘅。We could initiate a reverse mentoring program where younger staff teach digital skills to senior colleagues。呢個位置咧個 who 咧就係我哋年輕嘅人反而可以教老人家點樣去用佢哋嘅 technology 啊。咁所以你有冇發覺好多時候你唔知點樣解釋，其實考評報告已經講咗俾你聽 WHO。Who 邊個啊？年青嘅對老人家嘅個活動去對唔同年齡層嘅人，咁所以 who 呢個字或者歲數有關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解釋方法。咁所以第一步記住唔好齋靠深字，而係用細節去贏取掌聲嘅。第二個潛規則咧就係離題啦，同埋不達標嘅題目或者內容啦。咩意思咧？其實咧每一年咧嘅 Part A 咧都係全世界都要做嘅題目啦，其實係非常之容易分高下嘅。今年嘅 Part A 咧其實我覺得係致命傷同埋考評真係艱
單到出汁咯。佢喺呢張圖度咧，其實俾咗好多唔同嘅 options 你之餘咧，其實上面有3個好重要嘅 headings 嘅。呢3個 headings 真係玩死晒啲學生，因為有學生咧就俾佢第一個 heading 呃咗，就係佢第一個 heading 咧已經俾咗你，但係其餘嗰2個咧，如果你睇清楚嘅話咧，係揾極都冇。啲學生就以為 background 係必寫，而其餘嗰2個咧可以寫啲，唔使寫啲，咁嘅話咧就玩完㗎啦。因為其實佢俾得你嘅3個部分咧都要寫晒嘅。記唔記得舊年呢個 video 咧，我哋講咗呢個圓圈嘅不離題或者離題嘅重點框架，圈住咗嘅嘢咧，入邊嘢要全部都講晒，而3個重點以外嘅嘢咧跳出去咧就離題㗎啦。咁所以咧今年咧其中3個 heading 裏邊咧，其中有2個係比較多人錯咧，就係第一個關於 our background 嘅。我哋今日咧係講一間學校嘅 art club 啦，講一個藝術嘅 club。但係有啲同學咧考評報告都有講埋，佢哋講嘅嘢係非常之離題，同埋係想像力太誇張，個圈圈已經跳咗出去出邊㗎啦。其中一個同學咧講到學會嘅背景咧，就拉咗去羅浮宮啦，法文係喉嚨音，唔好意思讀唔到添。咁其實完全係跳出框框，係有離題嘅問題啦。咁另外啲學生咧亦都講到好誇張，本身係講呢個 art club 噶嘛，佢就會賴到香港嘅藝術政策啦，亦都係離題㗎。因為咧學校呢個框框跳出去講香港咧，就完全唔關事㗎啦。OK， 咁我覺得咧好多時候咧，大家做題目嘅時候咧好簡單，由我哋 mock exam 都係咁做啦。好希望大家喺 mock exam 已經可以操慣咧，就係一見到 part A 咧，如果 part A 俾咗3個唔同 heading 你咧，你真係要用鉛筆圈低佢。記住 make sure 每一樣喺圈住入邊嘅嘢都會有 mention 之外咧，不停提自己寫嘅每一個 content 會唔會係個框框或者圈圈入邊定係出邊。Make sure 自己一定要大量嘅內容都係個框框入邊嘅話咧，你內容先係唔會離題嘅。咁如果你英文好好，但係因為離題或者唔小心想像力太豐富咧，就一定唔值得㗎啦。咁所以呢個位置咧，記住呢個圈圈嘅技巧嘅。而我哋今年嘅 mock exam 咧都一定唔會吝嗇，亦都會跟翻2025呢個出發啦。咁所以如果大家今年報咗你 mock 嘅話咧，記翻住呢個圈圈 ，make sure content 一定要紮實，唔好離題。但係同時咧，亦都要寫齊晒3樣嘢喎。因為最後一個重點咧，就係好多學生喺呢3個重點入邊咧，係忽略咗最後一個，可能係時間分配做得唔係咁好啦。好多學生係並冇提及 our future activities， 呢度亦都有個隱藏嘅伏位，就係 activities 係多於一個嘅。咁所以最好咧喺下邊張圖度咧係揀多於一個咧去寫嘅。如果你喺最尾咧係漏咗呢個部分咧 ，content 就絕對攞唔到滿分，甚至係攞唔到高分添嘅。咁所以呢個圈圈入邊嘅全部都要講，但係唔可以跳出去。呢一招咧一定要記住咯。第3個重點咧就係關於你作文嘅靈魂啦。每一年咁多人考 DSE， 點樣可以突圍而出咧？呢一度有個好重要嘅問題，就係我哋應該公式化啲啊，定係個人化啲咧？大家都知道咧，平時寫 argumentative essay 咧係好可以公式化嘅。我自己上堂 regular course 都好多嘢係超公式化，但係同時間我就主張又有你個人嘅特色、個人嘅體驗，亦都加埋公式化，其實係可以二合為一㗎。今年咧其中一條第5條題目講 blog post 咧，就真係食正呢味啦，因為咧係最少人揀嘅題目之餘，係最多人攞高分，亦都個分數個面係拋離其他，甚至係 letter to the editor 嘅喎。點解咧？呢一條題目咧，考評報告話咧，嗰啲高分嘅學生係好可以展現到 vivid personal experiences， 就係個人嘅體驗或者經驗啊。我自己覺得呢條題目咧，嗱其實食素者咧係唔係好多人試過，但係絕對唔難令大家去想像到點解咧？諗下每日都要食菜，你有咩感覺啊？嗱，第一我就會覺得好想食肉啦，呢一度已經可以攞到好高分，就係你有好有 temptation 去想食肉嘅。第二個問題就係你食食下會開始點啊？個身體有啲反應啦，可能唔習慣，亦都可以講 discomfort 呢個 point 嘅。而第三就係點啊？見到周圍啲人係咁笑你啊，你突然之間食菜啊！我哋出街玩咧，唔同你出街，因為全世界去打邊爐就要食牛啊嘛，係咪？咁你又可以講 social inclusion 呢個 point。咁所以你諗下，其實你齋想像已經覺得好多自身嘅感受可以帶到出嚟啦，係好個人化，絕對都可以有公式化嘅部分。所以呢條題目咧係容易攞高分，絕對值得寫，亦都係可以令你表達到你內心嘅世界，係好正嘅。但係反而同時間咧，另一邊廂最多人揀咧就係 question 3，就 letter to the editor， 講點解啲人咧會去 cafe 啦。呢條題目唔係難，
但係呢條題目咧反而要多啲論證啦，要解釋啦。好多學生咧就覺得佢哋可以扮專家，就可以答好多關於香港嘅 point 啦，關於土地問題啦。咁但係反而你哋自己都冇真實嘅經驗講出嚟咧，就有啲好似個空洞咁啊。喺呢度咁樣比較嘅話咧，其實第5條講個人嘅體驗有少少想像力，反而係仲好過第3條題目㗎。咁所以好公式化嘅 letter to the editor 定係個人化咧，我自己覺得可以取個平衡嘅。但同時間你都可以問下自己，邊一條題目令你可以帶出你嘅性格呢？最後一個第4個潛規則咧，就係關於揀題目嘅。呢一度咧真係100%有少少陰謀論啦。其實咧每一年咧，你可唔可以想像一下，越多人揀嘅題目咧，大家都覺得係安全牌啦，打手安全牌一定係最安全嘅分數。但係喺 finance 嚟講咧 ，higher risk also high return。其實越少人揀嘅題目咧，如果你可以發揮得越好嘅話咧，係絕對容易攞埋77分，係滿分嘅。咁喺今年咧，其實係好誇張地咧，你有2條題目咧係13%嘅人揀啦，因為2條題目咧都係需要少少創意咧。好多學生都覺得唔係安全牌，但係反而呢2條題目其中一條咧係最多人攞高分之餘，個 mean 係遠高其他題目好多㗎。反而咧最多人揀嘅 letter to the editor 咧，超過一半嘅學生揀咧，呢條題目咧就反而冇咁多同學攞到高分啦。考評局咧話好多同學 weaker candidates 咧係 relied on simplistic reasoning 啊。好多時候你覺得英文用到靚嘅生字，但係其實你嘅邏輯個 reasoning 都唔夠好，求其抌落去公式化咗佢就算啦。咁反而係仲更加難攞高分。咁所以越安全嘅牌咧係未必可以攞到高分嘅。我好想大家以後咧，有時我哋 mock 啦，或者之後喺你日考 mock 真係考試當日咧，不如你喺揀題目之前咧停一停，你首先要問自己邊條題目你嘅直覺話俾你知咧係最多人想揀，或者你一開始諗到想揀。會唔會俾自己一個第2次機會係做另外一條題目，逼自己夾硬都要諗啲 point？如果你可以做呢個 exercise，一條題目係最安全，應該越多人揀。另外一條題目咧，你覺得冷門啲，但你都有信心，你可以試下第2條題目，睇下個結果係點樣。咁我早啲做呢個練習咧，真係有少少陰謀論，但係結果話都俾我哋知，原來越少人揀嘅題目，如果你嘅個人發揮第3點頭先講咗，你做得越好嘅話咧，就越容易攞高分。咁所以希望大家咧可以記住呢幾點嘅。啱先咧同大家咧分享咗2025考評報告4大嘅寫作重點啦，記住咧係之後嘅日考模或者我哋 Bond English 嘅模，你一定要試下，要防守，同埋最緊要避開呢啲陷阱嘅。記住揀內容小心，同埋一定唔好離題。我哋咧之後嘅 regular course 都會同大家繼續分享我哋考試最後衝刺，同埋我哋會開始教咧比較大家覺得冷門但容易高分嘅問題，就係 blog post、speech 同 article 等等嘅。咁所以可以 join 我哋嘅 intensive 或者我哋嘅 regular course。中意呢 video 記住 like 咗呢個 video，撳晒鐘仔同埋 subscribe 埋呢個 channel 咧，下次有片一定唔會錯過。下條片咧繼續同大家分享溫書嘅心得，下條片見。